幫我喺個分號度打9999粒星。無論係大人定小朋友咧，都會唔記得分號嘅所有用法嘅。你今堂淨係學呢一章咧，你都值門票嘅，因為真係好難記嘅。嗱，我哋即刻開始啦，坐翻直啦。嗱，分號嘅大全咧，第一咧就叫做並列句子，我哋圈住個並字咧，並列咧即係平排啊。點樣平排法啦？蜜蜂咧，勤勞嘅蜜蜂不停飛嚟飛去，好似一個刻苦嘅工人。分號嗱，我哋打個長方形喺呢度，跟住啦，呢個叫第一 pair，第一 pair 咧同第二 pair 咁樣出現咧，第二 pair 就係美麗嘅蝴蝶咧，不停翩翩起舞，像一位優雅嘅舞蹈家，呢個就係第二 pair 啦，得唔得？兩 pair 之間就用個分號，呢啲就叫做並列複句啦，分開並列咗複句，複句即係咩咧？即係兩句或以上嗱，呢啲一 pair pair 就係複句啦，呢啲 pair pair 就係複句啦。OK 分開並列嘅複句，明白嘅岌頭俾我睇下先。呢個最常見嘅啦，呢個兩 pair 好簡單。好啦，第二啦就對比啊，我哋圈住個對字啊，對比咩叫對比咧？天空一望無際嘅但係咧郊外就一望無際，但係咧打個長方形啦。對比喎，對比係要平等，冇分邊個做主角噶嘛。郊外一望無際，城市咧就天空變得很細，只剩一道窄縫。OK 嗱，一個好，一個唔好，對比嘅得唔得？即係一個一望無際，一個就好窄啦，好少啦。明嘅入頭俾我睇下對比嘅。好，第三啦，呢個打粒星啦，打粒星即係最難係呢個嘅，就語意呢個語意相關啊，圈住個相字先，相關咩叫相關啊？有啲似因果嘅，你幫我寫低因果呢個字啊，唔該，全部都要寫，快啲寫，快啲寫，好似因果嘅嗱，相關大家都知道句子通常都相關㗎啦。不過因果咧，我哋睇一睇啦。如果小朋友能做到多讀多看多寫多想嘅話，持之以恆，分號嗱就係一個條件喺前邊。因為做咁多嘢，多讀多看多想多寫嘅話，個結果咧，相信假以時日咧，必定成為一個出色嘅作家。見唔見到個分號咧？其實好似逗號嘅，不過呢度逗號都合理，分號就更加好啦。好啦，第四個喺邊度咧？第四個喺最下邊，我哋圈住個否字，分號否否則即係語意相反啦，即係語意轉折啦。否則嘅前邊，OK 就用分號嘅。我睇埋呢個例子啦。我們要常常檢討自己，糾正自己嘅錯誤。分號否則呢啲缺點咧，就成為我們嘅敵人啦。總之，否則前邊係用分號，記得未？咁呢四個字咧，我哋寫一寫啊。頭先我講過一個超必咧，就係呢個啦。嗱，首先我哋記住並字啦，並對相否。並對相否呢四類咧，其實可以用一個故事嘅。嗱，你幫我畫一畫啦。有啲男仔、女仔，女仔喺呢度咧並列咁樣啦。畫啲男仔下邊啦。佢哋並列啊，並列即係平排咁樣對住喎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有小朋友問啦，可唔可以我哋相擁啊？蘇 Sir 你講呢啲係啊，男仔女仔係唔可以相擁嘅，知唔知啊？唔可以相擁嘅是否可以啊？係唔可以嘅。我哋一齊讀一次啊！並對相否，一齊背咗佢。並對相否，OK，咁就可以記得呢四個用法嘅啦。今晚試下記一次呢個故事。咁分號咧就係話，媽咪教我哋記住男仔女仔咧，我哋要分得開啲啊，唔可以攬埋一嚿嘅，知唔知道啊？男廁同女廁要分開嘅，知唔知道啊？唔好無啦啦同個女仔攬埋一嚿啊，知唔知啊？你笑，你話知就得噶啦。並對相擁，no no，OK，唔好啦。